欢迎大家收睇《住家男人》嘅夜鬼食神。今集咧就喺肉档度咧买咗两嚿好靓嘅牛腩翻嚟，就同大家分享下，只需要用五样嘅材料咧，就可以做出一个好好食嘅清汤牛腩。仲会教大家咧一个家传嘅秘技，点样样咧可以帮啲萝卜咧去除呢一个青味噶。奉上嘉应炸猪油炸面，猪皮啫，猪油冇，切粒放落去，俾猪肉捞匀佢，然后水干咧，佢就开始煸油噶啦。喜欢夜鬼食神呢个系列嘅，俾个 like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去埋广告，即刻开始今集嘅夜鬼食神。我是 Jennifer， Alberta 生活質素高，成本低，很多加拿大人都會選擇移居到 Alberta。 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有關 Alberta 的地產和生活資訊，可以隨時找我代勞。好啦，整呢個牛之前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最近咧小弟咧就買咗一把訂製嘅刀，終於都到手啦！經過幾番波折，好俾大家望一望先。係啦，其實呢把唔係正面，呢個先係正面。係呢把係真係度身訂造咁滯啦，因為我同咧呢位做刀嘅師傅咧，佢係喺温哥華嘅，佢係專做一啲鐵器啦，又做呢啲鐵嘅 art piece 啦，亦都有做呢一啲手製嘅刀啦。咁呢把咧就係我同佢傾咗無數次之後得出嚟完成品啦。咁呢把刀咧其實就相對係短少少嘅，因為我本身係想攞去 camping 用，同埋我想佢個型有啲似翻啲獵刀之類嘅刀。咁所以咧個型咧，你係見到咧呢度起咗個角啦，同埋我特登要求咧個刀尖一定要向下嘅。係咁啊，可以方便切肉切魚啦，同埋我想有一個稍闊嘅刀刃，切完嘢，咁可能你咁樣鏟起，咁你已經有一個水肥水用。仲有最緊要嘅就係咧，佢幫我做咗呢個勁靚嘅手柄，呢、這個銅花都係佢砌，好靚呢把刀。好，拜拜。嗱 ，J 完把刀咧就開始整呢個清湯腩啦。今次咧就係特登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自己平時咧用到最少材料、最簡單嘅方法去做嘅一個清湯腩。基本上真的只需要牛腩、萝卜、冰糖、鱼露和香叶，这五样东西就已经可以整到一个很好味的清汤腩出来了。通常牛腩原旧买了回来都很大嚿的，看回你自己的炆的容器，我就会将太大嚿的可能开一半，就等我们炆的时候就容易一点摆得入晒，然后就预备定姜。把刀拍完切完之后真的一定要立刻抹干净洗干净的。咁然后咧就可以落去飞水噶啦，飞水咧我哋通常咧都冻水落啦，等佢可以喺呢个加热嘅过程里边咧，将肉入边嘅一啲污糟嘢啊、油脂啊煮到出嚟，煲滚咗之后咧，你收细火，由佢咧飞多十分钟左右就 OK 噶啦。飞完之后攞出嚟，搵冻水冲，因为咧有机会咧佢个面头咧会黐住咗一啲佢煲出嚟嘅一啲污糟嘢啊，咁咧就可以用水冲干净佢啦。然后就可以预备定一个大煲。就开始炆啦 ，OK 嘅，清水落，咁你本身就已经可以熬好牛汤出嚟啦，咁其实嗰汤咧都可以攞嚟饮下嘅。咁啊，见到啊，头先咧将厚嗰两嚿飞完水啦，我将厚嗰两嚿咧就摆落底炆呢啲大嚿肉咧，你唔用呢啲大波系唔得嘅，因为你根本就浸唔晒，你一定要浸得到。好啦，你飞完水之后咧，而家就开始炆啦，咁你。而是用一些湯去炆呢，啲水就冇味，咁你就咁炆呢，啲牛呢出到嚟呢就冇乜味，但係佢個湯就會有牛味啦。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咁樣做呢，就會喺炆呢個牛腩嘅時候同時將嗰啲湯炆埋，做一個有牛味嘅湯，等佢互相炆一啲味。蘿蔔我會後落嘅，蘿蔔、牛腩，最重要我自己覺得一定要落冰爽加香葉，呢一個四個材料嘅組合已經係可以好好食嘅。仍然都係嗰句啦，落幾多就好睇究竟你嗰嚿幾大啦，啲水幾多啦，炆嘢最好啦。有一樣嘢就係你真係可以等佢落完個味，等佢滾完，你可以一路炆一路試味去調校，所以咧就唔需要太擔心。啲鍋水都多嘅，咁所以我一嘢咧就會攞一大嚿冰糖落去食，唔夠嘅係唔會夠嘅。但係我稍後咧會再做調整嘅。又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啲滷水最上面嘅材料啦，桂皮啦。香葉啦，香葉就基本上好多時炆肉咧，落少攞一兩塊落去咧，都一定幫到手嘅。花椒、八角啊、草果呢啲咧，同埋桂皮呢啲咧，佢嗰個味道係比較有個性。以我經驗啊，草果、桂皮啲落咗嗰個滷水風味係會比較突出一啲嘅。
花椒八角呢，若然你只是落少少的话呢，是可以帮到它叫做提升个深度。当然多起上来呢都是会上口。香叶呢就比较mild啲，你落咗之后会多一阵香味都明显嘅，但係呢就冇咁话肠味，冇咁强卤水嗰一阵独特嘅味道。咁所以呢，譬如今次清汤加萝卜呢，草果啊、桂皮啊呢啲我就唔落㗎啦。花椒啦我都要落十粒八粒啦，八角呢我都要落一粒。咁搵个细细地嘅呢啲材料袋啦，装起啲香料就可以摆埋入去㗎啦。跟住呢就可以加一啲咸味。真係之前喺香港超市呢都同大家讲过啦，买一支靓嘅鱼露摆喺屋企呢，看门口呢啲鱼露呢可以带俾佢咸味之外呢，就会另外多咗阵鲜味㗎。之后就可以处理萝卜啦。萝卜呢买嘅时候尽量揀啲重身㗎啦。我哋批皮嘅时候呢，尽可能批完面嗰阵白色之后呢，再批多一阵，直头系会见到有少少透明萝卜肉嘅颜色呢，咁样就可以确保呢每嚿萝卜食入口嘅时候都唔会有渣，然后就可以切成一嚿嚿啦。平常呢就好鍾意用滚刀嘅方式呢切成一啲不规则嘅形状啦，但係我自己觉得呢切成咁样呢好牙定啊，滚嘅时候呢好多时反而令到啲肉同埋萝卜呢都浸唔到入个汤度，咁同埋炆嗰个时间呢亦都比较难拿捏啦。所以我自己呢就鍾意切得细嚿少少嘅，咁佢煮嘅时候受热比较平均啦，炆嘅时间呢亦都唔需要咁耐。好啦，呢个呢就炆咗一个钟，同上加盐炸猪油渣。呢个炆咗一个钟呢，揿落去呢真係比头先已经淋咗好多。但因为原够炆啦，佢係要多少少时间。滚咗之后我再调咗味，我加多咗冰糖同埋呢个鱼露㗎啦已经。所以其实而家呢个汤呢已经係有一个底味喺度。呢边呢由佢计咗。呢、这个是妈妈教的少少秘技，就是因为萝卜呢是会有一阵青青地的味的，有时呢炆耐了仲有。咁呢个方法是点呢，就是拿一个干锅倒啲萝卜落去，慢火由去看，你会看到佢呢有少少烟出啦，嗰嚿萝卜个面呢会热咗，你会见到啲水气呢会少少蒸咗出嚟嘅，佢个青味呢就会走咗好多。同埋如果个汤呢是有冰糖嘅话呢，是会帮手带到这个萝卜的甜味出来的，是会非常好吃的。这个方法是试过很多次，我觉得是最稳阵，是真的没有萝卜青味的一种做法。这一嚿这样啦，见到它有少少变了少少透透地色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牛腩呢炆了九个字之后呢，就可以将烫了的萝卜就倒入去。另一边想看看 Sam 怎样整这个猪油渣先。加拿大要买啱油呢，一来油价贵，二来车出车入都十零廿分钟。若然你屋企呢若果有一磅猪油呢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呢个做法，唔一定用生铁锅嘅，用煲都得嘅。其实就干锅就将你啲猪肥猪肉呢切粒放落去，跟住加一壳水度啦，两斤盐。咁啊，然后之后等啲水呢俾啲猪肉肥猪肉捞匀佢，然后水干咧，佢就开始必油噶啦，十零分钟要 keep 住炒嘅。如果唔系佢底嗰啲好容易炸到窿嘅，去到呢个色水就 OK 啦，脆卜卜噶。系啊，咁你一磅炸咗出嚟之后，呢、这个就捞面，呢、这个就平时煮餸。咁你系咪好过出去买猪油啊？而家买猪油都平啦。哦，呢个猪油渣炸完出嚟之后啊，捞面啊、捞饭啊，就算当小食啊，都系非常之一流噶。落咗萝卜炆咗半个钟，见到啲萝卜咧，其实都未透嘅。呢一个状态你已经可以试味啦，将近系调校你想要嗰个味道噶啦，都系鱼露啊、冰糖啦、啊。呢、这个咧就系炆咗差唔多两个钟，跟住山火呢度焗咗都大半个钟噶啦。你见到咧，其实好淋啊，都散吓，好淋噶啦，搞掂。咁而家攞出嚟切就得啦。咁咧呢一个。咁简单用五种材料做嘅清汤牛腩呢就已经搞掂咗啦。攞出嚟呢切开佢就可以睇到里面呢其实都仲有少少粉粉地咁嘅色嘅。啲肉呢非常之靓，非常之 juicy 啊。切一嚿嚿咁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同一个食谱呢用嚟炆猪嘅肋骨啊、排骨呢都非常之好食㗎。啲萝卜呢我自己就鍾意真係炆到呢一握落去呢就散咁淋嘅。咁佢就吸收晒牛汤嘅味啦。个牛咧亦都吸收咗萝卜啊啲调味料嘅味，
而个牛汤咧系一滴味精都冇加到，一个好原汁好香嘅牛汤，用嚟送河粉啊，或者用嚟整个汤饭咧都非常之一流噶。咁今集嘅夜鬼食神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喜欢呢条片嘅话咧，就俾个 like， subscribe 翻我哋嘅 channel， 支持我哋制作更加多嘅节目俾大家。两个星期后嘅夜鬼食神再见，拜拜。